大家好，我康華 Ivy， 今日嚟到屏山啊，同大家介紹個河邊嘅現樓嚇。落樓就係屏山河公園，屋企樓下就有個咁靚嘅公園啦。個公園好長嘅，一路行到去沙田站都得㗎嚇。咁而家已經係現樓啦，最細面積2房70方嚇，最大就去到4房嘅113方。因為交咗樓啦，你見到個入住率咧都好高嘅嚇。咁我哋呢個屏山河咧，日後咧而家係會做條橋嘅，去對面。點解咧？呢個對面咧，佳話沙湖廣場咧有個8萬平方嘅商場喺對面啦，地鐵站都喺呢邊嘅。咁日後條橋通咗咧，咁直接過咗河咧，咁就可以行去地鐵站啦。咁大概係15分鐘到啊，可以去到地鐵站噶啦。我哋一齊去了解項目資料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地區位置先。保利明月蘭岸咧就位於我哋屏山嘅，咁最近我哋地鐵站咧，目前步行過去可能要20分鐘到啊。咁但係日後咧，福興橋呢度通咗嘅話咧，我哋步行過去咧，大概15分鐘到可以去到我哋錦龍站啦。咁商場咧喺沙湖廣場就喺我哋對面啦嚇。咁啊步行過去過咗條橋就到㗎啦。咁8萬方嘅商場啊，預計出年就可以投入使用啊。咁而家天虹商場咧已經係運作中㗎啦，咁可以去天虹商場度購物啦。咁另外我哋搭高鐵嚇，錦龍站搭4個站咧，去到我哋嘅大運站。大概15分鐘到嚇，去到我哋大運站嗰邊有星河高高 park 嘅，咁嗰邊亦都有大運天地啦嚇。跟住翻我哋香港嘅話咧，揸車半個鐘頭可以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嚇。另外有個 E17嘅巴士咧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錦龍站嘅。E17咧上車計嚇2個站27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錦龍站啦。咁跟住睇下行過嚟定係慢慢散步過嚟定係打個車過嚟啦嚇。咁都係方便嘅嚇。咁如果係去福田口岸嘅話咧，咁我哋錦龍站直接去到江夏北都講緊45分鐘，咁然之後再轉10號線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啦。咁我哋睇下而家在售情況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沙盤先。樓盤係分東同埋西2個地塊嘅。咁東地塊咧就石北呢度啦，咁總共有6棟樓嘅。咁西地塊就3棟樓啦嚇。咁如果係想要3房2廁嘅朋友咧，咁就要睇翻西地塊啦。咁呢一邊咧主要係賣緊2房70方，跟住就係3房1廁，跟住仲有個113平方嘅4房嚇，但係4房都得低層嘅啫嚇。咁一陣間我哋會上去我哋嘅1棟2單元嚇，寫不呢度最後呢棟嚇，即係最尾呢棟嚇，咁就會上去睇嘅。咁然之後會上我哋河邊嚇，呢度河嚟嘅，咁就上去睇呢個係3棟2單元嘅。咁呢度總層高係25層高嚇，後面呢個總層高咧就係32層高。成個小區咧都係屬於低密度嘅建設嘅。咁啊2樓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啦。咁我哋3樓開始第一層住人係3樓嚇。咁我哋一齊上去了解項目資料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先。而家喺小區嘅大堂啦，咁可以升降機啦，或者行樓梯翻屋企嘅。咁呢度有個閘嘅，咁啊可以人面識別咁入閘啦，或者有個哥哥仔坐喺度嘅。如果好似我頭先咧，佢就要登記啦嚇。咁跟住咧呢個水池咧，平時睇樓咧未賣晒之前咧，都會見到好靚嘅水景啊嘛。咁啊而家嗱收咗樓噶啦，繼續有水嘅，因為有啲屋苑咧就睇樓嘅時候咧咁啊好靚有個水池啊。咁跟住到收咗樓之後，分分鐘係佢會停嘅嚇。咁但係呢度咧已經收咗樓噶啦。咁見到而家嘅現狀嚇，入住率都好高嘅嚇。深圳去到邊啲入住率都好高嚇。啱啱收樓冇耐嘅啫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嚟到小區嘅內園啦，呢度係兒童玩樂區啊。好大風啊今日。有啲樹啊，啲綠化唔錯嘅，地下都好乾淨啊。OK， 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入到嚟1棟2單元嘅電梯大堂啦，咁呢度咧就2梯有6伙嘅，咁啊頂樓係32樓嚇，我哋一齊上24樓度睇下先。而家喺1棟2單元嘅24樓啦，咁呢個電梯大堂啊，咁嗰邊有3伙，咁我哋呢邊咧呢條過道咧有2伙嘅，咁隔離呢度咧有1個單位啦嚇，咁因為現樓啦，咁有啲都入住咗啦嚇，咁我哋睇呢個02單位70平方嘅2房啊。傳統樹廳，跟住做咗2個房嘅。咁我家裏標準咧，廚房就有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洗碗機嚇。跟住洗手間嗰度用 TOTO 或者科立嚇，或者係洗手盆嗰啲用摩恩啦嚇。跟住有個浴室寶嘅呢個洗手間嘅。咁房咧佢有間細房咧係有做榻榻米嘅，一陣間會見到嘅嚇。咁啊過渡全屋嘅油油啦嚇，有乳膠漆嘅。跟住亦都有鞋櫃係跟嘅。好，我哋一齊望下啦。呢個70平方嘅2房嚇，咁呢個鞋櫃呢啲有嘅嚇，已經係現成嚟㗎啦，現樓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塊鏡喺度嘅，度呢個位置有塊鏡嘅。好，咁個客廳開間嚇，報咗數據先嚇，3米乘5.8米嘅，好方正嘅。餐客廳咧係拉直嘅嚇。OK，咁啊廚房喺呢度，
廚房做到 L 型廚房啦，咁啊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洗碗機都有嘅嚇，洗菜盤嗰度對住有個窗嘅。咁呢個雪櫃就係單門雪櫃位置嚇。好，呢個方向係西南方向。好啦，3線嘅趟門啊，咁到時洗衣機係擺喺出邊嘅嚇，內地咧洗衣機都係擺喺出邊嘅。OK， 咁呢個西南方向景觀啊，都開揚嘅嚇，咁啊但係前面有一堆嘅農民房嚇，唔知幾時都係始終有一日會拆嘅嚇。好，成間屋嘅情況。OK， 嗱呢個就係佢跟嗰個細房有榻榻米做好咗俾你嘅，咁啊下面嗰個儲物啦，啊咁啊兩面採光。OK， 咁呢邊就望到對面屋嘅廚房位置啊，咁洗手間咧，咁鏡櫃呢啲都有啦，亦都有浴室寶。OK， 企光位置可以嘅。咁主人房咧，亦都係雙面採光嚇，主人房。咁兩個飄窗台啦，主人房呢度有7.8個方，2.8乘2.8嚇，好方正啊呢個嚇，未計飄窗台嚇。OK， 都係一棟2單元，咁呢個咧就單邊位嚇，24樓2404嚇，咁佢就係87方嘅橫廳嚇，橫廳3房嚇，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咁呢個係示範單位，佢擺咗家私電器嘅，可以參考咁嘅裝修啊。鞋櫃係跟嘅啦，我哋呢邊鞋櫃嚇。咁然之後呢邊咧，佢就有個窗嘅，有個採光窗嚇。咁呢度個飄窗台啦，到時可以坐低喺度換鞋嚇。咁呢個橫廳咧嚇幾舒服㗎呢個。數據報一報先，3.8米乘5.1米嚇。咁個客廳嘅深度嚇，進深有5.1米嘅，個闊度有3.8米嚇。OK， 呢度就廚房位置啦。做咗個 U 型廚房，留咗個雪櫃位喺呢度嚇，雙門雪櫃位置。OK， 咁啊，成間屋咧好通透嘅，因為呢邊有佢個窗啊嘛嚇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個主陽台咧就係東南方向。我哋睇咗個細房先嚇，呢個細房，佢利用咗個飄窗台嚇，咁因為佢跟嗰個榻榻米噶嘛，咁你買張床褥落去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呢個洗手間咧，企光位置啊，各方面都 OK 嘅。呢個洗手盆、鏡櫃，好，又睇翻個廳啦。而家呢個方向咧係東南方向嚇。OK， 咁到時自己做翻嗰個洗衣機個櫃啦嚇，因為洗衣機都係擺喺出邊嘅內地。但係景觀咧會有少少咧，比前面隔離單位啦嚇，有少少有一半係頂住咗嘅嚇。咁呢一半就係景觀陽台啦。好，而家24樓啊，我哋一棟2單元啦。咁見到入住率咧，因為已經現樓啦嘛，呢啲都住咗晾到衫啊，全部立眼都係，全部都晾晒衫喎。認真啲望下，因為深圳都係嘅，一收樓咧，佢哋好快就會盡快入住噶啦。OK， 好，又睇翻間房啦，啱啱睇到一間房，呢個另外一間房，好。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個係5尺嘅床，係咁啊，做埋兩邊好，到時好似咁樣做咗兩邊嘅衣櫃啊。主人房洗手間 ，OK， 好啦，啱啱睇咗個一棟2單元啦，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係大積嚇3棟2單元，咁啊樓下咧有啲休息嘅地方嘅，幾舒服㗎張凳，我坐過頭先，真係幾寫意嚇。咁平時可以掃面啊、撳密碼啊，咁樣都可以翻屋企嘅。大堂亦都有休息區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下啦。呢度3棟2單元嘅12樓，咁啊電梯大堂啦。咁呢個單邊位嘅一戶啦，咁因為現樓啦嘛，咁有人入住咗。咁我睇呢個80平方嚇，80平方傳統樹廳3房嚇，一個洗手間。OK， 呢個示範單位嚇，嗰啲餐邊櫃嗰啲冇嚇，鞋櫃係有嘅嚇。廚房咧，佢就做咗嗰個 L 型廚房啦，咁亦都可以擺到個雙開門雪櫃嘅喺度嘅嚇。咁廚房唔大嘅，廚房3寶係有啦嚇。客廳開間咧，呢度就有3.1米，頭先度咗3.1米乘5.8米嚇。實尺嚟嘅呢個17.98個方嚇。
咁呢個牆身都到時都係油白色乳膠漆啦嚇。好。露台方面咧，呢度擺洗衣機嘅嚇。露台嗰個洗衣機櫃就冇跟嘅嚇。咁我哋向東啊，而家嚇向東咧就望到個河景嘅嚇。咁而家個公園咧喺度做緊擴建嚇。咁到時會有條橋咧係扮過去對面。頭先講嗰條橋扮去對面咧，就係呢度會有條橋噶啦，會起去對面嘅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去前面呢個佳話沙湖廣場嚟嘅嚇。咁呢個就順便講下，今年年尾就收樓噶啦嚇。咁佢會更加近我哋嘅錦龍站，因為錦龍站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如果由佳話沙湖行過去咧，要行12分鐘嘅，我行過噶啦。咁我哋行過去佳話沙湖都要，如果有條橋嘅話會好啲嚇，咁都要2分鐘啦嚇。咁啊，到時我哋行去地鐵站咧，應該15分鐘嚇就可以行得到噶啦。佳話沙湖廣場咧有個商場喺樓下嘅呢度嚇，都見到少少啦。8萬平方嘅商場，8萬平方嘅商場即係接近一個 Element 噶啦，因為圓方係有100萬尺啊嘛，咁即係9萬平方，咁呢度係8萬平方嘅商場。OK， 個河咧就好舒服嘅，咁一路通過去到我哋差唔多惠州都得噶啦嚇。呢個係平山河嚇。OK， 咁啊成間屋嘅情況。OK， 咁啊做到3房，不過一個洗手間啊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啦，預留咗個位置擺呢個衣櫃喺度啦，我可以參考下咁樣個擺設嚇。呢張床就係5尺嘅床啦嚇，3邊落床。OK， 好。呢間房咧，佢就會送個榻榻米噶嘛，咁其實你買張床褥擺上去就得噶啦嚇。咁你仲可以做衣櫃啊、書台咁樣添嚇。呢度有2米嘅實尺嚟㗎，我度咗嚇。呢邊都係方正嘅嚇，兒童房都係好方正嚇，兩面採光添。OK， 咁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啊3段式嘅嚇，空間可以嘅80平方嚟計，咁佢仲要2樓。OK， 我哋睇下一套，而家睇呢個單邊位嚇，13樓嘅。03單位，咁就113平方嘅橫廳，做到個4房2衛嘅。OK， 咁入門口呢度咧就鞋櫃係有嘅，因為呢個示範單位嚇，家私電器可以參考呢個擺設嚇。咁呢個第一間房，亦都係利用咗個飄窗台噶啦。咁張床有成5尺嘅床嚇。OK， 洗手間乾濕分離嘅3段式啊，鏡櫃呢啲都有噶啦。好。哇！呢個廳就靚咯，呢個廳咧就有5.78米乘4米啊嚇，呢個闊度有4米嘅，個深度有5.78米，即係23個方啊嚇，度咗實尺㗎啦，提前度嘅。廚房咧，廚房做到個 U 型廚房嚇，亦都係雪櫃位置預留咗喺呢度啦嚇，雪櫃呢度反而做唔到個雙開門雪櫃位喎。好。咁呢邊就有3間房喺呢邊，頭先入門口嗰度已經有1間房啦嘛。咁啊，太陽入屋就見到啦，呢個方向係西南方向嘅嚇。OK， 哇！咁到時洗衣機擺呢邊啦，可以參考下做個洗衣機櫃啦嚇。呢個景觀都係有個少少見到嗰個河嗰個公園景觀啊，見唔到水嘅啊，見到個公園啫。好，哇！真係入住晒喎。啲入住率好高嚇，好啦，再睇睇間屋先。OK， 呢度有3間房嗱，呢個佢將埲牆咧打咗啊，咁啊打通咗2間房嘅，做到個兒童房。2間房個面積都好接近喎嚇，佢利用一個飄窗台啦嚇。OK， 擺一張單人床，兩邊都係即係做咗兒童房啦。好，睇主人房啦，哇！主人房呢個2米嘅床啊！主人房有9個方多啲嘅，3.2米乘2.9米嚇，採光都充足。OK， 呢度到時可以兩邊做個衣櫃啦，好似咁樣。哇！主人房嘅洗手間都好闊落喎。好啦 ，OK，
好，而家落到嚟屋企樓下啦，咁同大家喺河邊度做總結嚇。咁報翻價錢先，細嗰隻即70平方咧，即係2房啦嚇，155萬去到193萬之間。咁啊睇翻個樓層同埋景觀啦，所以價錢嘅差距咁大嚇。跟住咧3房1廁嚇，82方咧就185萬去到214萬之間嚇。跟住環廳嘅3房2廁嚇，93方嗰隻咧就210萬去到225萬之間。跟住佢有一個樹廳嘅3房2廁冇做示範單位嚇，咁嗰個216萬去到230萬之間。仲有個113平方咧，即係環廳4房嚇，咁就300萬去到350萬之間啦。如果想要近關口又要現樓咧，呢度可以過嚟睇一睇嘅，30分鐘可以翻到蓮塘口岸。咁蓮塘亦都有巴士啦，27咧可以直接過到嚟我哋嘅錦龍站嚇，跟住行得比較遠啦，因為條橋未通嚇，通咗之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因為喺沙湖廣場我行過嚇，行翻去地鐵站就12分鐘。咁我呢度有條橋去嗰邊，我當有3分鐘時間啦，行去沙湖廣場，咁應該15分鐘可以到噶啦。咁目前嚟講咧係要兜個圈或者你搭的士先可以到錦龍站嘅。咁去到地鐵站之後，你去大運啊，或者你去江夏北啊，咁呢啲都係好方便嚇。咁啊最緊要佢係總價低，又要現樓嚇，買邊間睇邊間，咁大家都係安心又放心嚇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聯絡我啦，咁過嚟現場了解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